跟你把它洗了个这个回忆。前几天我们去了长沙的朝宗街，于是媽媽就有了以下的感嘆：呢啲係真係60-70年嘅樓啦，我哋細路仔就全部都係呢啲樓，依家差唔多冇晒㗎啦。BB 嗰陣時，好 BB 嗰陣時，啲細路仔嗰啲窗，我哋屋企啲窗都係咁樣。不過依家我哋層樓起過3次啦，冇啦。就好似我阿爺佢哋嗰個年代嗰啲咁樣，我阿爺佢哋就係咁樣嘅，兩邊有張台，有個凳。咁你阿爺坐邊度啊？知喎，我嗰陣時都未出世，我聽我阿媽咁講㗎嘛。係，呢啲係以前我哋嗰啲咩派出所啊，嗰啲咩醫院啊，就係咁樣行咯。裏邊先係幼稚園啊，或者學校啊，或者醫院啊。哦。呢個就我對面屋，以前嗰個依家爛咗個爛屋咧，依家就一模一樣。以前我對面嗰間，我細個咧成日喺入邊咧捉醫鷹嘅，佢好大嘅。依家嗰間爛屋啊，一模一樣，啲門啊所有嘢都一模一樣。依家拆晒啦。